歡迎頻道開始前嘅地網站，今日玩巔峰極車，開咗呢架車就係570S。話說啱啱呢，就巔峰極速佢送咗一個限時滿街嘅一個券俾我，咁啊試下呢架570S係咪真係咁快先？我而家加速度係快一啲嘅，我覺得已經好耐冇開啦，因為呢架升咗去接近2000度係啦，就冇再升啦。而家到下一個賽季啦，哇真係好快呢個！但係如果佢減速嘅速度比較慢，會更加好咯。但係起碼佢加速都快嘅個，係咯。我話而家一個圈做第二個圈，而家我排緊第二，前面都係570S，直線加速在呢度，啱啱好。條友啱啱唔喺前面嘅咩？點解突然間睇下後面衝過嚟？佢嗰個應該唔係滿街，所以先咁慢。睇下咪吊打佢先。要玩再直行，應該可以吊打佢喎。你睇我而家差3秒去5秒，唔係衝過去終點喺前面。今次似乎可以吊打佢喎，好。咁呢條片就到，咁下集嚟，拜拜。